基石上會有賊㗎，係啊，全部人都催眠你瞓 sleep 攞晒啲錢出嚟。即係我成日都話咧，魔術係 trick for the eyes， 你隻眼咧可以睇到個魔術點樣發生，而催眠咧係 trick for the mind。就呢個鋪排真係絕頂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催眠治療師 T-Ling。Hello， 我係魔術師 Ivan。咁咧頭先咧就同阿 Ivan 咧一齊喺出面咧玩咗一個街頭催眠喎，係非常之好玩啦，亦都有好多好好嘅效果啦，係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就邀請咗 Ivan 過嚟一齊做一個訪問，去推介一下咧，其實舞台催眠咧係一樣咩嚟嘅？關於舞台催眠咧，其實你對於佢認識咗有幾耐？我自己咧係2019年開始學催眠嘅，咁好彩嘅，我係跟到全香港第一個教即係用中文教催眠治療師嘅 trainer， 佢教完我嗰屆就退休啦，係，所以佢 last 一屆係 last 一屆啦，佢叫 Keith To。咁基本上我成個催眠治療嘅 concept 咧就喺佢度嚟。咁然後即係當然啦，佢有好多 recommend 嘅 readings 咁樣俾我。咁佢就話如果你想 study 催眠表演咧，香港其實好少人教嘅，我自己都唔教嘅。咁但係每一個催眠治療師如果明白咗背後嘅 principle 咧，應該都識嗰啲嘢。咁我就心諗既然係咁，不如我就自己睇啦。咁就用咗好多年嘅時間去睇唔同嘅 readings 啊，睇一啲國外嘅名師啊成啊，咁樣就去學呢樣嘢咯。即係其實你參考唔同嘅催眠大師去學習啦，跟佢哋偷師啦。咁你最喜歡係邊一個催眠大師啊？如果你講緊喺催眠治療或者喺催眠成個譜系入邊咧，除咗我老師阿 Keith 之外咧，我最中意係 Milton Erickson。Milton Erickson 如果大家有聽過嘅話咧，佢係當代最出色嘅催眠治療大師。佢係呢個世界上暫時唯一能夠坐擁心理學會即係 APA 啦，精神科協會即係都係 APA 啦 ，American Psychiatric Association 啦，同埋催眠治療協會咧嘅主席。佢係唯一一個坐晒3個主席嘅位嘅。咁佢嘅催眠最出色嘅地方係咩咧？佢唔係用啲好傳統嘅嘢，佢係透過一啲好日常嘅一啲對話啦、故事啦、隱喻啦，好多唔同界別嘅認知咧，去剖析一個人。咁我覺得最 artistic 就係呢一 part。明白。咁聽你咁講啦，其實舞台催眠或者瞬間催眠咧，入面有咩重要嘅技巧咧？我覺得同催眠治療係一樣嘅，即係首先嗰個人要對你同埋對催眠有一啲認識啦。咁譬如喺治療室入邊，你就有30分鐘嘅時間去建立去 establish 呢樣嘢。咁但係喺舞台或者喺譬如我而家隨便出去街揾嘅人咧，可能我哋得5分鐘嘅啫。係啊。你就要喺嗰5分鐘入邊令到佢認識你、認識催眠同埋肯同你玩呢樣嘢。咁當你做到呢3樣嘢咧，無論一個表演者又好啦，一個治療師又好啦，第一步就做到啦。通常咧，你最快係幾多秒時間或者幾多分鐘嘅時間去催眠到一個人咁樣㗎？嗱，好老實講嘅，如果你譬如你如果有睇到啱啱啲片嘅話咧，就會係大約3秒至10秒啦，可以將一個人由清醒嘅狀態嘭踏催眠狀態啦。咁而我知道喺治療入邊咧，佢哋會係可能用15、20、30分鐘去完成呢個步驟。咁成件事就會好唔同 approach。你好少見啲人喺治療室會 sleep 咁。你知唔會啊？因為 T-Ling 其實係一個好出色嘅催眠治療師嚟，咁所以就你用嘅 approach 會同我哋表演用嘅 approach 有啲唔同。我認識嘅 Ivan 咧，佢係非常之好學嘅。佢咧最近咧去咗歐洲度睇好多唔同催眠大師啦，或者舞台治療嘅舞台催眠嘅大師咧去學催眠，係啦。咁亦都睇咗好多表演啊，同佢哋交流心得啦。咁最深刻咧係有啲乜嘢事情發生咗啊？其實好有趣㗎，因為歐洲呢個旅程我係同女朋友去啦，咁啱咧，我哋就有好多嘅時間可以喺Madrid 即係馬德里啦，喺巴黎啦，喺最尾係都靈意大利，因為都靈咁啱有一個魔術嘅3年1度嘅大賽，咁我就去咗參加呢樣嘢啦。即係我去睇嘅咋，我邊有咁勁啊？即係我就去純粹去睇啫。咁但係咁啱就有好多一啲唔同嘅界別嘅大師都喺嗰度，咁就又會有交流下一啲魔術啦，交流下一啲催眠啦，交流下一啲心靈魔術啦，咁全部都係啲好得意嘅嘢。有咩印象最深刻嘅表演啊？我喺西班牙嘅時候咧，有一個魔術師就行出嚟做一個催眠嘅 show。咁佢喺嗰度係好出名嘅，即係你知魔術圈其實唔大噶嘛。咁就喺嗰個地方咧，佢就叫個觀眾上台，叫你想像一種你中意食嘅嘢。例如嗰個人話檸檬糖咁先算啦。佢話你想像我手上有個檸檬糖。你見唔到佢㗎，但係聞下，佢聞到有個檸檬糖喺度。
跟住你話 OK，你係咁除咗檸檬糖之外，你中意食啲咩？中意食雞翼。雞翼， OK。你想象有隻雞翼喺你手度，你聞下雞翼，蜜糖味。係啦，蜜糖味。係嗱，你明唔明啊？嗰件事就係佢能夠可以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去塑造一樣嘅現實。即係我成日都話咧，魔術係 trick for the eyes，你隻眼咧可以睇到個魔術點樣發生，而催眠咧係 trick for the mind，就係其實你唔使擘大眼嘅。所以喺你想像之中，喺你腦海之中就已經完成晒成個畫面，而啲觀眾係因為你嘅反應而去覺得哇嗰個感覺係好 amazing 嗰個感覺，所以佢聞唔到㗎，即係佢聞到，觀眾聞唔到嘅，但係啲觀眾會因為見到你哇嗰個反應咧，而去覺得哇好勁喎呢樣嘢，咁所有嘅催眠 show 都係咁樣去運。即係其實係運用觀眾嗰個幻想力或者個腦海一個暗示式，咁就令到佢覺得啊係喎，相信呢個真係雞翼，而係有蜜糖味咁樣。係啦，咁當然啦，就要好靠嗰個觀眾本身係一個想像力好豐富嘅人啦，本身嗰個觀眾係好 enjoy 呢件事，即係你想象下，如果嗰條友行出嚟雞翼咯，其實啲觀眾都唔會睇得好開心，但係佢哇真係雞翼嚟喎，你會因為佢好開心而所有人都好開心，呢個就係重點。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投入感咯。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做催眠嘅儀式就係投入感，你點樣去 enjoy 個過程或者個體驗？最緊要嗰樣嘢係我哋點樣令到個觀眾投入，即係可能我哋喺一個治療室，我哋喺一個表演嘅 stage，我哋要做啲乜嘢去令到佢哋行入嚟咧？或者我哋要做啲乜嘢去行入佢哋嘅世界咧？呢個就係我哋要研究同埋探討嘅嘢咯。即係點解會有咁多啱啱講嗰啲大師，Milton Erickson 啊、Anthony Jacquin 啊，或者 Darren Brown， 好多唔同嘅表演催眠治療 Dave Elman， 佢哋好擅長做呢啲嘢。咁你睇你嘅舞台催眠生涯入面咧，有冇真係遇過一啲樽頸位咧？好想突破，你用咗啲咩方法去突破自己啊？其實同學催眠係一樣㗎，因為當我哋學催眠嘅時候，一開始我唔知你係跟老師上堂先嚟睇書先啦。睇書先，睇書咧一定有一個問題嘅，就係咪真㗎？點樣做㗎？點 work？即係咪咒語咧？咁樣跟住你試一次唔 work 嘅，本書唔 work 係咪？但係去到最後，我哋發現其實本書係 work 嘅，只係我哋 deliver 本書嘅嘢嘅時候，可能我哋有啲位未知道應該點做，咁摸索㗎。咁呢個就會係最 kick 嗰樣嘢，即係每一次我哋學到一啲新嘅嘢，例如嗰啲我哋成日見到咩瞬間催眠 sleep 喺街就見人做啫，係咪得㗎？咁我哋本身又唔夠信心，得唔得咧？但係當你開始慢慢認識多咗 build up 多咗咧，你試咁就 nail 你。其實你試嗰一刻，你已經相信咗呢件事你係做得到，所以你就去做得到。我可以好肯定咁同大家講，無論係在於魔術定係催眠，係你嘅相信令到個觀眾一齊相信。當你唔相信咧，冇人會 work 嘅。明白，即係我哋要營造一個相信嘅氣氛個 vibe。我哋唔好講催眠啦，我哋講做生意又好，我哋講其他 aspect of life 都好。Steve Jobs 係相信 Apple 會 work，唔係 Apple work 咗先，所以佢相信，係佢個信念令到所有人都一齊去擁護佢，一齊去陪佢完成呢個夢。催眠師都係唔係我哋有幾叻，係個觀眾同我哋一齊去完成呢樣嘢。即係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帶領嘅角色咯，即係你其實你必須要相信自己能夠做得到，你就一齊帶領身邊嘅觀眾或者個案一齊去做到呢件事咁樣。係咯，我哋陪住佢去做係好緊要。即係我成日都形容咧，我哋好似嗰啲書童咁樣嘅，就係佢知要去邊，佢唔知點樣去，我哋一齊行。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呢個其實係一個共同嘅表演咯，我覺得。所以冇一個 show 咧，個表演者行出嚟話俾你聽，我就係咁勁啦！嚟啊，睇我 show 啊！冇，即係有呢啲人，但係佢個 show 唔會有好多人睇啊。即係譬如你喺香港見好受歡迎、好叻嘅表演者，我唔知大家聽過啲咩啦，可能出名啲 Harry 哥哥你會聽過啦，可能出名啲 Louis Yan 你會聽過啦。佢哋呢一啲人咧，好聰明嘅地方，好叻嘅地方咧，就係你會發現佢同成場 show 係命運共同體嚟嘅。佢唔會話因為我好勁，所以我個 show 好勁，係我同你一齊可以完成到啲咩。咁呢樣嘢，因為 Harry 哥哥其實係我其中一個老師嚟嘅，咁就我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
嗯。就係咁咯。咁其實你會覺得啊，魔術同舞台催眠咧，其實兩者點樣融合埋一齊咧？嗱，正如啱啱所講啦，魔術好多時即係特別係而家近代有 social media 之後啦，佢哋追求嘅嘢咧係 trick for the eyes，佢哋想隻眼睇唔到就覺得係好神奇。咁但係當你融合咗催眠嘅元素入去咧，我成日都好中意用呢個例子嘅，就係咧，當我擺隻戒指落你手度，可能鏡頭前面嘅你會覺得真係擺入去。in fact 我真係擺入去嘅，但係而家你睇唔到噶嘛，你會想像如果佢唔喺度嘅話會點？即係呢個會係一個腦海入邊嘅想像嚟，一個 illusion 你明啊？因為嗰樣嘢永遠都係咧，如果你想像佢消失咗，just imagine 佢消失咗，呢係一個想像嘅過程嚟。但係只不過你說服咗自己呢樣嘢係真，可能喺鏡頭前面你會想即刻 rewind 翻去睇翻嗰個 moment。當你睇10次，你會睇到㗎。但係當第一次你係真係想像緊呢樣嘢嘅時候，你會相信佢係真。正如發夢，你夢醒之後，你會知道呢樣嘢係假，但係 at least 呢個 moment 你 enjoy 緊咯。我咧覺得阿 Ivan 咧最出色同埋最犀利咧，就係佢將舞台催眠同埋魔術嘅技巧咧，完全咁樣融合埋一齊，令到人咧不知不覺咧，咦，原來我被催眠緊喎，又唔係好知道自己被催眠緊，但係呢一種娛樂嘅性質，令到大家開心快樂。呢一個咧就係啦，催眠嘅目的或者係 Ivan 一直努力嘅方向啦。係啦，咁我問多少少嘢啦，就係作為一個新手啦，其實佢如果要學習呢個舞台催眠啦，佢有啲乜嘢要素要去準備自己，或者佢有咩方法可以去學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原因係喺我嘅認知範圍以內，因為其實我自己都研究咗香港好多唔同嘅 trainer 去做啦，甚至 Shane 你自己都係一個 trainer，你都知道香港其實好少人教嘅，真係好少嘅。嗱，識我唔敢講啲人識唔識，因為我唔知，但係教真係好少人教。咁如果你話我未 ready 上堂嘅，咁買書睇。但係買書睇唯一一個重點就係你會係咁懷疑自己嘅，到底本書講嘅嘢 work 唔 work 㗎？係咪真㗎？覺得點啊咁成啊？同埋大部分書都係英文。香港係冇，真係冇關於催眠表演嘅中文書。係你問我會唔會寫？唔係我考慮，即係唔係我而家嘅考慮範圍之內。可能將來有機會我可以。咁但係嗰個重點係冇呢個 source 去學啦。咁你唯有就真係自己睇完片之後試，睇完片之後試。我會建議，如果你想喺香港學催眠表演，當然啦，我有開班嘅，但係我知道好多無論學魔術又好學催眠嘅人都好啦，佢哋試一次唔 work，第二次唔 work，第三次唔 work，佢直接拜拜，我唔玩啊！呢樣嘢都唔啱我，本書都鎖。所以講咧，呢樣嘢係真係好好玩。我頭先睇咗你嘅表演啦，即場真係幾秒鐘令到sleep 咗喎，然後佢真係會聽到你嘅暗示，好快就做到你講嘅動作啦。所以我覺得咧，呢一個咧係值得開一個 workshop 俾我啲 fans 去一齊體驗嘅。你咁多 fans， 我開幾個 workshop 啦，即係開 workshop 可以啊，可以啊。咁我哋如果有 workshop 嘅詳細資訊嘅話，Chilling 會通知大家，因為我哋都未有任何決定。OK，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即係香港嘅突破嚟，我覺得，因為你上網 search 香港做催眠表演咧，你上網揾唔到資訊。就算你揾到都好啦，嗰條片可能15分鐘做個人橋。即係大家都知道人橋其實催眠治療師啊，或者係甚至你真係喺表演狀態，你好少見到有人喺街做呢啲嘢嘅喎。咁但係瞬間催眠咧，就真係可以喺街做。同埋係比較容易嘅一樣嘢咯。同埋我比較少嘅秘密大家，香港點解咁多人唔做催眠表演咧？係因為佢真係有機會 fail。咁啲人就會諗 fail，我咪好瘀。所以喺個學習嘅過程入邊咧，我會建議你學一個小魔術。去保底。我想講呢樣嘢去到而家呢一刻咧，我都未講嘅，就係記唔記得 Camman 而家幫我哋揸緊機嘅 Camman 咧？係你一開始我咪話呢個催眠嘅過程係為咗揀翻你個腦海入邊一隻牌嘅。我想問嗰隻牌係咪紅心7？係啊，呢樣嘢好得意嘅，因為成件事係對於佢嚟講，佢個過程係佢自己拎咗副牌出嚟，自己洗亂，自己揀咗隻牌，自己放翻牌。我冇掂過副牌。然後我哋完成咗個催眠過程以後，我知道佢嘅牌係乜嘢。咁點解我啱啱冇做啊？因為催眠成功咗啊嘛。咁係新手，哎呀，我唔知點算喎。去到最後成個催眠失敗都好啊，你都知佢嘅牌係乜嘢。咁對於佢嚟講，佢起碼唔係嘥咗我5分鐘，佢睇咗個魔術。呢個係一個保底，令到我自己覺得我冇 fail。
因為成個催眠過程就係 for 佢嗰隻腳。呢個鋪排真係絕頂啊！係啊，所以咧今次咧真係同 Ivan 合作咧，獲益良多。對於一個瞬間催眠咧，直情打開我嘅新嘅感知同埋一個時間嘅速度，係啦。係啊，呢一個好有趣，因為香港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人去教催眠治療嘅 workshop，或者 training，但係好多人都冇去好 emphasize 呢一 part，可能上堂有 demo，但係好難教㗎嘛。咁所以呢一個就會係我哋可以 focus 嘅方向，去補充翻香港缺失咗嘅呢個角。即係譬如我啲客人咧，成日都會問我催眠會唔會可以控制到我啊？咁其實咧，頭先攝影師咧，正正就係體驗係咪控制到佢喎？攝影師覺得控唔控制到佢啊？控制唔到。成件事好有趣㗎，好多人咧將催眠師諗到一個好恐怖啊！哇，真係點啊控制到？好簡單嘅就係，如果呢個世界上催眠師真係可以控制到一個人咧，呢個世界上會有賊㗎。係啊，全部人都催眠你瞓 sleep 攞晒啲錢出嚟。係唔會，因為成件事好多人以為就係催眠師有幾叻，我成日都話唔係嘅，係個觀眾同催眠師一齊創造呢個體驗。如果喺任何一刻個觀眾唔肯咧，係乜都做唔到。所以好多人話係咪意志力薄弱易啲催眠？唔係，因為意志越堅定，你先會越集中到。係咪越蠢越容易被催眠？唔係，因為你要嘥時間 process 所講嘅嘢。當你 process 得越快，當你越集中，咁你咪越容易咯。呢個都係我哋做催眠治療嘅一個要決因素咯。即係可能譬如我哋揾啲客咧，越簡單嘅就越容易接受呢個暗示咯。冇錯，係啊，就會係咁咯。好，咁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咧下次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 workshop 同 Ivan 一齊合作。我哋下次再見。如果咧你中意睇呢啲片嘅話咧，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啊、subscribe 啊、share 啊，甚至 share 去你 story。因為有冇下一集咧，就係靠你㗎啦。OK，see you around，拜拜。再見，拜拜。